燒過嚟，要唔食罐罐先？你食罐罐嘛？哦，有罐罐食喎，你過嚟。燒過嚟，有罐罐嘛？佢今年10歲。係啊，燒，我叫燒，我係女仔，我今年10歲。呢啲貓罐，呢個係佢哋送俾 B 食嘅。唔想佢哋淨係嚟沖涼，好似淨係過嚟，好似完成任務咁樣咧，好驚啊！咁樣為咗洗乾淨，但係我更希望咧，隻小朋友咧喺沖涼嘅過程中，喺美容個過程中更加享受咯。你姐姐影下相啦，你咁靚，10歲啊，其實佢。Hello， 我係 JoJo。Hello， 我係阿明。Hello， 你哋咧係點樣建立呢間雪兒狗屋㗎？成立雪兒狗屋咧，我都好多謝我先生喺背後嘅扶持嘅。雪兒狗屋係幾年我過去個女，佢個名叫 Snowing。咁我嘅人生大部分都係同寵物有關嘅。咁我人生好幸運嘅嘢就遇到我嘅先生，佢支持咗我想做嘅所有嘅嘢。雪兒狗屋啦，爸爸品牌啦，甚至乎屋企所有嘅小寶貝啦。咁養咗佢哋之後咧，我覺得自己係責任心好咗嘅，生活習慣啊，或者係叫做健康咗嘅，係啦，規律咗嘅。咁我都冇乜機會去多謝我個先生，多謝你。唔使。佢哋都有名嘅。呢棵叫做六角蕨，咁呢個都係我哋自己養嘅，係啦。佢係一條印尼藍色蛇籠子，佢今年6歲，冇乜脾氣嘅，所以情緒係非常穩定嘅一個爬寶。佢仲係一個 BB， 係啊！佢所羅門蛇籠子，佢另外一個名都叫做猴子尾蛇籠子，佢係有條好似馬騮咁嘅尾，翹住你隻手。係好 Q 嘅佢。佢哋叫咩名？呢隻黑鼻鼻呢隻叫 Novan， 呢隻叫 December 11、12，呢個叫 Novan， 呢個叫11。係啦 ，Novan， 佢係我以前打工嗰間寵物店嘅老闆救助嘅，係啦，跟住我就好幸福咁樣就接咗佢哋翻嚟啦，好得意，係啦，呢個就定少少，咁我係未來雪兒狗屋嘅店長啊。好咧，你哋嘅分工係點樣㗎？主要主理人都係我，因為我先生本身有份工作嘅。咁如果佢喺鋪頭咧，佢會做咩？即係輔助你嘅，點樣輔助你？唔係輔助咁講啲嘅，喺呢個出邊咧啲魚啊，或者啲植物動物咧，都係我哋兩個共同養嘅，咁所以主理我唔得閒嘅時候，通常都係佢打理。好嘢，我哋去街啦 ！Hello， 有我哋過嚟揀罐罐。係啊。我覺得有肉有肉有雞嗰啲咧，其實得唔得㗎？有肉㗎係咪？咁我要。因為呢啲佢咧切得比較碎啲啊，啱 BB 容易啲消化。呢啲更加呢啲佢哋直情係好大啖咁樣咬肉㗎。我初去就諗住養一隻嘅。哦。但係因為見到佢哋一對。係啦，就2隻都攞埋翻嚟。係啊。佢哋幾個咧喺我哋鋪頭沖涼。拜拜。以前咧，我曾經養過一隻狗狗，佢個名叫花花。咁佢由細到大咧係患有毛囊蟲嘅。咁患毛囊蟲，我亦即係佢最大嘅表現就係佢好痕啦，好臭啦，就好中意拗痕啊、甩毛啦。咁導致到我好焦慮啊，好焦慮。咁我有一日就
好幸運咁樣遇到一個我哋花花品牌嘅一個工程師啦。咁佢係韓國最大嘅魚料廠嘅一個工程師啦。咁佢又係養狗狗嘅。咁有一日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做咗個護膚品牌咁耐，你可唔可以幫我設計一條保養狗仔皮膚嘅配方咁樣啦？咁佢話好啊，咁樣我試下啦咁樣。咁啊有嗰陣時咧，佢就幫我生產咗一批專係貨保養皮膚寵物嘅沖涼液過到嚟我哋嘅鋪頭。咁大概使用咗1年之後咧，我哋發覺咗我哋鋪頭嘅小朋友啲皮膚係改善咗好多。咁我就話，咁我哋就試下做多少少咁樣去幫到香港咁多嘅小朋友啦。咁就開始咗有咗花花品牌啦。但係我就唔係一個好想去令到呢個品牌去做到啲咩大嘅作為出嚟，我純粹係希望大家鍾意啦，就咁係。